哇！你睇下今日天氣幾好，又係豬面嗰帶大家嚟睇靚屋嘅時候啦。今日就過到嚟南三藩市睇一間 townhouse style 嘅 condo。嗱，呢度咧就係車房，車房前面停一部車冇問題嘅。呢個車房可以直接入到屋嘅。好，跟我哋講睇下。一入嚟嗱，呢間 condo 咧，呢個咧就係佢客廳啦。客廳呢度隔離咧就係佢個 backyard啦。嗱，呢個咧 townhouse style 嘅 condo 咧，仲有自己嘅 backyard 嘅。嗱，出邊咧就係小區嘅環境，你睇下幾靚，有自己嘅 backyard。過嚟呢度咧就係佢嘅飯廳啦。嗱，飯廳又有窗噶，一樣咁開揚。嗱，呢度一樣係對住個 backyard。飯廳過嚟呢度咧就係廚房啦。呢個半開放式嘅廚房我最中意啦，嗱，拎包入住又冇問題啊！呢間屋咧就係3房1.5廁，嗱，乾洗衣機同你準備好埋，嗱，樓下呢個咧就有個0.5嘅洗手間，跟住過嚟呢度咧仲有個 bonus room， 即係其實即係4房1.5廁，嗱，呢個 bonus room 咧直接出咧就通出去車房啦，就係啱啱正門入嚟嗰個車房，呢個車房都好大噶，有足夠嘅儲物空間，停一部車係絕對冇問題嘅。好，跟我上去樓上睇下。嗱，一上嚟先嚟睇下個洗手間先。樓上咧就係3房1廁，嗱，呢個洗手間足夠大啦，拎包入住冇問題啊。自住投資都咁方便啊！呢度咧就交通方便。嗱，過嚟呢度睇下第一個房間先。嗱，呢度有足夠嘅收納櫃。嗱，呢個房間一樣有自己嘅入牆衣櫃。嗱，呢個窗對住出邊街嘅。樓上就3房1廁，樓下咧就有個 bonus room 再加0.5廁。嗱，呢一個房間咧一樣有自己入牆衣櫃。呢個窗幾光猛，對住小區。嗱，呢度小區環境好靚啊！嗱，對落呢度下邊咧就 backyard 啦。睇下第3個房間先。呢度係交通方便，鄰近 freeway，停車又方便。嗱，呢個第3間房，呢間房幾大？嗱，一樣對住個 backyard，對住小區咁靚嘅環境。啱啱個呢間房咧，其實又可以通入去啱啱個洗手間嘅，係咪好靚咧？